はい。あ、ロイだ。乜都想食啊！最大問題乜都想食，我係即係翻咗嚟尋晚到嘅，好想去食茶餐廳，好想去大排檔，去開我細個時候嘅大排檔，係和斜嘅。我就可唔可以宣傳一下？可唔可以由細到大中意食嘅和斜嘅樂園啊？叫唔知有冇人食？仲有陳根記。姐 ，OK， 芝士豬扒，正啊真係，好中意食，未有機會可能，如果有機會嘅話，我想即刻飛過去食。哇！我真係冇諗過，奶茶超正，奶茶之後嗰、那個包啊，裡面嗰個頭。豬肉啊嘛，我冇豬肉，嗰豬肉好容易入口。早一排就同阿 Sir 一齊去香港上次嚟同一齊去香港，首先好思考先。第二，他們真的很喜歡香港的美食，是茶餐廳裡面的鴛鴦、烤瓦子、烤瓦子很辣，他們呢喜歡到什麼程度呢？是通常我們來演唱會或者來香港的時候，如果是我家鄉怎樣落機，他們肯定即通常我會問 Chester 你有沒有回家啊，你會怎樣安排啊？通常會咁樣問噶嘛。但係佢哋係中意香港嘅茶餐廳嗰啲小食，中意係一落機乜都唔問，就係問我喂，你準備好檸茶？你準備好喂蝦餃未？你準備好鴛鴦未？即係佢哋中意到係完全唔記得咗。第二日有冇諗住揾工作咧？或者哇！如果可以有機會，最驚喜。我覺得係一件非常好嘅事。即係如果佢哋有時間可以同我合作咯，我梗係 thank you，thank you， 好開心嘅件事。即係希望係如果有機會嘅話，前輩佢哋哥哥姐姐佢哋。願意的話，係咯，我係隨時都好開心，我比較 thank you。